各位主內嘅兄弟姊妹，今日我哋會分享上年期第二主日甲年讀經。我哋記得喺上個星期日呢，我哋就係慶祝紀念耶穌受洗節，亦都係上年期第一個主日，可以話係耶穌佢展開佢嘅建立天國嘅工程嘅第一步。當中好重要嘅信息呢，就係叫我哋要悔改，要認罪。好啦，今日第二個嘅主日啦，就係講出呢個建立天主嘅國呢，一個好重要嘅信息就係我哋要好似耶穌一樣，我哋去贖罪啦。所以今日呢個福音當中，呢個約翰洗者佢咁樣稱呼耶穌呢，係別具心意嘅。佢就係稱呼耶穌為天主嘅羔羊，除免世罪者。其實係講緊兩個嘅舊約嘅可以話嘅講法，舊約嘅描述呢個未來嘅默西亞。我哋知道天主嘅羔羊呢，一講到呢就會諗起呢個出谷紀呢個逾越節嘅羔羊啦。咁逾越節嘅羔羊呢，呢隻羊呢，佢會被殺啦，嗰啲羊血咧就塗喺嗰個屋企嘅門楣、門框嗰度，令到毀滅嘅天使咧就唔會入去啦，作為一個記號啦。所以好清楚、好明顯咧，就係呢個羊嘅血咧，就係成為一個記號，代替我哋嘅血，就唔使咧係毀滅天使嚟到殺我哋啦。所以係一個嘅替代。一個嘅叫做去頂替啦。咁日後猶太人佢哋慶祝逾越節咧，佢哋就去到聖殿嗰度咧嚟到去殺隻羊。後來嗰啲羊血咧就係灑喺呢個祭台上，同埋咧係有一個嘅叫做渠道咧，係通到去另外一條河嗰度嘅。所以就喺祭台嘅右邊。係有一個口，就係將嗰啲血咧就流落嗰個通道嘅，好有象徵意義。耶穌佢就係嗰個肋旁，就係被刺開，流出咗血同埋水啦。呢個代表住咧我哋嘅救恩啊！所以耶穌嘅救恩唔單止要我哋痛悔，耶穌係代表我哋去懺悔。係更加耶穌代表我哋去死，耶穌咧為我哋流血啦。咁第二個嘅約翰稱耶穌咧係呢個除免世罪者咧，就係回應翻呢個依撒意亞先知第53章呢個上主嘅僕人，佢呢個長長嘅一章咧，正係講出耶穌就係呢個代罪嘅羔羊。佢緘默，佢唔出聲，佢去到剪毛者面前，佢去到要殺佢嘅人面前咧，佢就係好樂意嚟到去承擔呢個任務啦。原來呢度帶出一個好重要嘅信息，愛係咩呢？愛就係為對方着想，愛就係願意為對方犧牲付出，甚至咧付出自己嘅生命啦。呢個就正正耶穌用佢嘅一生嚟到去證明、去證實、去做一個可以話最高嘅榜樣，點樣去愛啦？我哋喺今日嘅呢個日子，我哋真係好似耶穌，學耶穌。我哋唔單止悔改，我哋仲可以學耶穌，成為天主嘅羔羊，成為一個代罪者。最近有一個學生，佢好唔開心，佢同我講：佢話神父，我好委屈。我話咩事啊？神父，你鬧錯我，你鬧錯我。我話咁跟住佢講啦，鬧錯佢啲乜嘢咧？我話 OK， 我鬧錯你，但你又唔使咁唔開心嘅。佢點解啊？我好委屈喎。我話你記唔記得？你都做咗好多其他錯事，冇人鬧你啊！咁呢次咧鬧錯咗你，你可唔可以去承受、去
接受呢一個責罵，去替代你另外一啲錯事冇俾人鬧，去填補呢啲錯事呢，都係一種嘅替代啦。咁佢聽咗我嘅説話之後呢，佢喺度點頭啦。咁事實上，我哋好多時候好多可能係委屈，可能俾人鬧錯、俾人誤會等等，我哋唔需要太過介懷，因為好多錯事我哋冇俾人發現，只有天主知。我哋就去承擔呢一個俾人鬧錯嘅呢件事，去替代嗰啲冇俾人鬧嘅錯事呢。呢個都係一種效法耶穌去替代。耶穌以佢嘅生命替代我哋，我哋可唔可以用我哋一啲嘅叫做去接納一啲唔知邊度嚟嘅痛苦，安心去忍受，嚟到去跟耶穌一齊去為呢個世界嘅罪呢，我哋嚟到去贖罪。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，阿們。